4分40秒。4分40秒。10秒咋？10秒都有10秒。講完鞋帶啦，計時啦。10秒。哇！好性感啊！冇計啦，我哋着咩色衫㗎？即係呢個都。我而家。
好實㗎，好撚實㗎佢真係。
拉兩個球，有冇計24秒啊？有冇計24秒啊？好波嚟嘅，好波嚟嘅，3分40秒，9號4.4。一球就大家打我啊！頂住，唔好向外，其實吹得㗎，管開唔可以，頂住可以。好波嚟㗎，繼續。人肉到咗嚟啦，好波，雙，撳唔該撳個裝飛。仲有一個啊，阿波。
1分20秒。
我
唔緊要，唔緊要。Come on.
哇！以為你睇下。3分鐘，9比4。俾我。算啦，你哋都唔夠波㗎啦，你就知。我有好多咧。或者咩？右下角，右下角。OK， 睇住啊，大家。第一個。阿 Q 係第二個。
撳多幾嚿埋中翻嚟，真係都唔得係勁。你知唔知仲要咧？呢波咧，唔係個分邊咗啦。唔係你中間係有中間要，而家講緊係你分中間落波嗰個選擇個項目，然後你好慢，你見到你就車落去，但係啱隻嘢可能睇㗎睇㗎。佢射手係見到冇，佢晒右邊，但係中間粒波係非常慢，一係就其實係側邊可以爽快啲，就算有人冇咗上唔到嘅，即係跟翻出嚟，係咁嘅技巧等佢哋不過佢都走到，即係話，我係要快啲。走入去，佢哋得兩隻船，挨得中間好大力頂住係。所以因為你唔使一開始就。Alex 第一場啫，跑快啲啦，你趁咗去出面。嗱呢個叫阿 Ken 頭先慢慢點發生個波就哇！玩到咩嘢？哇！
真係俾 Alex 講中咗，係咪？好。喂，似唔似啊？好，考試啊！
好
但係你可能10年之後，你仲係覺得後悔，但係20年之內嘅咧，即係咁講。跟住，但係你其實望翻之前咧，越嚟越我哋要飛出去啊！一球啫，都係。你哋經過幾間中間嗰隻，我有冇隻？喂，你可以囂張啦，你可以囂張啦。喂，而家幾點啊？一決，一特嘅。喺呢度，23分，繼續。一打24分喎。而家打和，已經有多啦，球就係贏。24分，阿桑你話是20分鐘啊？係啊，打多5分鐘啦，打多5分鐘啦。好咯，邊個入咯？好嘥啊！休息咁啊！我都係㗎，以前我打過，即係你講緊啱嘅，我自己但係我過嚟都有一邊，但我哋係要生，係你哋係啊，我明白，所以你哋更加辛苦，即係更加，大家嘅係冇錯。鬥尾，我哋咁點解你其實我有嘢。
類似呢啲咁嘅嘢。我都係，我又自己都等唔到，嚟咗之後隔1個月先搞。係啊。快啦唔睇嘢。我當年就諗過就係，快啦唔緊要多。先我諗法就係個表姐有，咁跟住之後咧諗住擺過嚟咧就啱啱好就，我就啱啱喺 I O 我喺香港覺得好唔開心，因為嗰個環境。我哋其實諗住去台灣唔係6月，我10月5日，我10月嘅時候，21年唔係2020嘅10月9月嘅時候，但係嗰次未話仲係有新嘅好勁，但係叫做我哋後尾 BNO 開放咗幾多月份。我原本都係諗住台灣嗰時候咧，因為以前做嘅嘢嗰度咧識個台灣，佢話可以好黐個個，佢就話叫我將因為擺可以佢擺喺公司，我都係整之後咧就俾翻曬。係啊，我係諗住做呢樣嘢嘅，之後尾諗呢個就呢個問題，佢先100萬港幣就係，佢又唔係 sorry 100萬港紙400萬，佢擺喺公司，咁佢就話我有當成績，如果係啊，我已經係有嘢。我同嗰個老細傾好晒，佢話你知我哋你識，跟住擺到4年先，你1年講嘅話你付緊你啱。跟住後尾仲要計埋利息，佢扣你利息係咪啊？佢俾翻嘢，仲要俾利息你，借你錢，佢幫你做先都仲要借你錢，係我係佢。因為真係好熟嘅，真係好熟。喂，但係好熟就唔使計利息啦，你幫我俾咗。哇，要我而家咁都要有上嗰啲嘢。係啦，會唔會真係難講？反面嘅 case 出嚟話咩咧？唔係佢哋最擔心嘅係如果你應該會得個房字。係啊，哦，如果你係個公司打咧，冇㗎，唔得㗎。公司大景嘅時候就係依家能夠推咗，然之後你而家係驚面公司能夠真係你其實可能係嗰時嘅嘢，你就一定係安全。今日我作為我係咁冇錯，你啱。之後喂，睇下邊個入咗啊？做幾耐啊？哇！我沙士嗌我就沙士，哇！你咪完？我係高過7。哇！有咁你冇理由去新年咁樣。我聽係咩嘛？你見我打講俾你聽係咩啊？我24歲。係咪驚啊？我24歲。係咪驚啊？你都驚啊？驚啊！我層樓係居屋嚟嘅。